買咗肇慶香港城你就輸晒啦。但係如果我話你信肇慶，肇慶一定唔會畀你輸，你信唔信啊？Hello，大家好。早兩日咧，有個粉絲就同我講啦，佢疫情嗰陣咧就買咗肇慶香港城啦。買完之後咧，因為各種原因啦，一路冇返嚟住啦。但係咧，同身邊嘅朋友講起咧，好多朋友都話：你買咗肇慶香港城啊？你呢鑊輸晒啦！呢個問題咧，令到呢個粉絲咧其實係好唔開心嘅。咁佢咧剛好見到我視頻啦，然後就加咗我微信，同我傾起呢個問題。佢問我：大房哥話你係本地人啦，其實你對肇慶香港城點睇咧？我到底有冇買錯？咁講啦，雖然咧我係對肇慶嘅總體規劃發展咧係好清楚，尤其係呢個肇慶新區同鼎湖區。但係咧，如果佢係前面問我呢個問題咧，我係唔知點樣去答佢嘅，因為我呢個人咧就係比較習慣用事實去說話，因為空口講規劃係冇用嘅，因為你要有啲實際嘅嘢畀人去睇嘛。因為未來嘅嘢，我唔知道佢會唔會真係實行，但係佢今年問我呢個問題，我會好肯定咁話佢聽，你相信肇慶一定唔會輸。好啦，咁接落嚟我就帶大家睇下2025年嘅肇慶香港城到底發生咗啲乜嘢。好啦，咁而家係早上8點半鐘，我哋航拍緊嘅咧就係呢個肇慶香港城西面嘅蒙古大營。呢個蒙古大營項目咧，就離肇慶香港城咧就係一路之隔嘅啫。咁佢係由前年嘅年中開始建設啦，今年嘅春節咧佢就係正式營業嘅。春節開張營業嗰日咧，仲連續放咗幾晚煙花嘅。當時場景係比較墟冚啊。但係咧就放煙花嗰幾晚咧，我就喺屋企過緊春節啦，我就冇拍下。因為呢啲嘢唔係主要嘅，主要咧睇下呢個蒙古大營到底咧對呢個肇慶香港城啦會帶嚟咩變化啦。我哋首先講下啦。呢個蒙古大營咧有餐飲啦，有住宿啦。有篝火晚會啦，最主要最抵死咧，佢係有射箭場啦，同埋有跑馬場。你話喺屋企樓下可以射箭，同埋可以跑馬，咁你話呢啲咁嘅項目咧，對於呢個樓宇嚟講咧，有冇幫助咧？因為好多人有啲話我唔鍾意射箭喎，我唔鍾意跑馬喎。但係最起碼呢度會多咗個食肆，對於你嚟講多個選擇啦。咁唔鍾意跑馬、唔鍾意射箭嘅朋友唔使急下，越睇到後邊呢嘅視頻越精彩，後面嘅項目會更加有幫助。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肇慶香港城嘅東面喎，你會發現咧呢邊都有項目搞緊嘅。咁呢個項目到底係乜嘢咧？咁我哋先上個效果圖俾大家睇睇。咁我哋而家睇緊呢個咧，就係呢個肇慶8千萬工程裡面嘅五福村文旅項目。首先咧，大家要了解下喎。而家搞緊嘅8千萬工程咧，就係政府出資嘅。目前嚟講咧，就係未有一個項目係會爛尾嘅。咁我哋咧就一路睇住啲效果圖啦，一路講講呢個項目啦。呢啲項目咧就最主要咧就係喺原有嘅精咗嘅村嘅舊有歷史文化建築上面咧，再去改進，做返好多特色嘅院子啊、文化創意空間啊、特色嘅餐飲啊，同埋公園咁樣嘅。呢個項目嘅總體佔地咧就係620幾畝嘅。裡面嘅總建築咧就係4900幾平方嘅。咁咧，大家睇到效果圖咧都好靚啊。佢所標出嚟嘅嘢都比較多，最抵死嘅係咧，連直升機個停機坪都係會有嘅。到底有冇效果圖咁靚咧？我哋再嚟睇返現場，而家目前完工嘅項目先。好啦，咁我哋逐棟建築去睇啊。其實大家都應該可以睇到咧，完工嘅比例咧已經係好高噶啦。基本上咧，每個建築嘅主體咧都係搞到七七八八。靚唔靚咧？大家喺呢個視頻裏面可以睇到啦。都係比較有呢個嶺南特色嘅。可以想像到咧，喺呢啲咁嘅建築物裏面做餐飲啦，
或者係做呢個書店啦、酒吧啦，或者係各方各樣嘅娛樂場所咧，佢都係會比你而家現代嘅建築會有更有特色嘅。咁啊，起碼大家喺呢度坐飲嘢，心態都會唔一樣嘅。咁樣咧，無形中咧，對呢個肇慶香港城嘅呢一個其他配套咧，會有一個保存咯。咁你起碼以後你就唔需要話再去講肇慶香港城周邊咩都冇喎。唔係㗎啦，起碼會有一個咁嘅大型嘅休閒娛樂場所啦。咁你可以喺裏面食嘢啦、飲嘢啦、坐下啦、行下街啦、放下狗啦、跑下步啦，咁其實都 OK 嘅。咁啊，再嚟講呢個項目到底離呢個肇慶香港城啊，到底有幾遠呢？咁佢東面嘅入口咧就離肇慶香港城係幾百米嘅啫。如果去到最遠最邊位咧，我打個導航睇過嚟啦，就係1.8公里。你想行晒咧，都係20-30分鐘嘅事咯。咁你喺肇慶香港城行過嚟嘅話，就係大概10分鐘到。咁啊，如果係揸車就更加唔使講啦，一腳有嘅事。不過咁靚咧，都係步行過嚟咧，可能會舒服啲。我哋都係睇翻啲建築啊。大家人人望一望啦。你話呢個咁個園區搞起嚟，有冇人會進駐咧？以後會唔會可以長久咁樣做得落去咧？咁你等人再睇埋我哋下一個項目之後咧，你就會明白呢個項目係一定搞得落去嘅。咁樣肇慶香港城嘅住戶咧，一定可以長期咁樣享受到呢個場地同佢帶嚟嘅便利嘅。等人認真再睇下一個項目，大家就明白㗎啦。我哋再睇翻呢個項目啊。而家大家可以見到啦。主體其實咧差唔多㗎啦，七七八八。基本上每一個建築咧就係插封頂啦。同埋後期嘅綠化，基本上搞掂㗎啦。後期嘅招商咧，大家就唔使擔心。呢個招商一定會好順利，都係睇完下一個項目，大家就明白啦。建築嗰 part 咧就睇到呢度啦，後面再睇睇呢個公園配套嘅濕地啦，同埋呢個湖景啦。我哋而家睇到個所有空地啦，同埋魚塘面積咧，都係屬於呢個文旅項目嘅公園規劃嚟嘅。以後呢度嘅魚塘邊咧會有呢個打魚嘅項目啦、釣魚啦。水邊咧大家可以行下坐下。以後嘅綠化咧，大家睇灘圖就知啦，一定會做到好靚嘅。以後嚟講嘅話咧，呢個區域應該就係香港城嘅業主好多時候過嚟打躉嘅地方啦。咁樣呢個項目咧，個官方通告嘅正式營業時間咧，就係今年嘅年中嘅。而家就3月份，大家再等多幾個月啦，咁就 OK 啦。好啦，咁我哋而家接落嚟睇緊嘅航拍緊呢個地方咧，就係肇慶新區電子信息產業園嘅公共服務區。呢度咧就離呢個肇慶香港城咧就2公里。就頭先所睇嗰個文旅項目咧，就喺佢同呢個肇慶香港城嘅中間。呢個項目咧就總共由8棟樓組成㗎，總共係有3440個房間，可以容納13608人居住嘅。呢度所有嘅房間咧，都係為呢個肇慶新區嘅產業提供呢個住宿嘅。換句話講咧，就係產業園區嘅員工宿舍啦。因為肇慶新區產業園裡面嘅企業咧，裡面配嘅嗰個員工宿舍咧係嚴重唔夠㗎。因為我自己咧同樣都係周邊嘅房嘅業主，我自己都係房東，屋都係出租緊嘅。呢度啲屋係好好租㗎。咁肇慶新區到底有幾多產業咧，同埋有幾多人喺度做嘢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往期發嘅視頻㗎。咁我哋而家喺現場睇緊咧，呢8棟樓咧，其實就係全部都完晒工啦。都係好靚嘅。大家睇睇啲露台啦，其實已經有3廊住㗎啦。有啲企業咧已經係正式係認咗呢個宿舍，然後入住緊㗎啦。陸陸續續啦，後面嘅交付之後咧，會有更多宿舍嘅員工咧會喺呢度入住啦。
咁啊以後嘅人肯定會多嘅。咁啊大家睇睇咧，呢度路邊咧就係一路都有劃車位嘅，呢啲免費車位嚟嘅。到時大家如果要過嚟嘅話咧，咁啊就可以喺呢度停啦，停車就好方便嘅。咁啊依家咧去呢度樓下嘅商鋪咧，就係全部都喺度招商緊啦，同埋裝修緊嘅。我哋一路行過去咧，大家可以睇睇咯。咁啊，大概係有啲乜嘢嘅商家啦，會進駐啦。咁啊，以後大家可以睇住過嚟呢邊買嘢或者消費。咁啊，首先睇到咧就係有個生活超市啦。咁啊，以後大家起碼可以解決到呢個買嘢嘅問題啦。因為其實2公里左右，講真啦，揸車就肯定唔遠啦。咁啊，行路過嚟咧，其實好方便嘅啫。咁你係20幾分鐘嘅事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咖啡店啦。咁啊，香港朋友好多都有飲咖啡嘅習慣㗎。咁啊，呢個牌子唔算差，係咪？咁啊，大家以後飲咖啡都多個地方着落啦。咁啊，呢間就奶茶店啦。咁啊，雪冰城嚟講咧，就係現時咧比較多後生仔鍾意嘅。咁啊，木桶飯啦。咁啊，呢樣嘢嘅話咧，就香港人可能麻麻地咧，因為佢辣嘅偏多。咁啊，呢間銘記咧，相信喺鼎湖區住嘅或者新區住嘅朋友好多應該都幫襯過嘅。佢咧就係做燒臘啦，同埋呢個奶茶啦、西餐啦咁嘅。咁就好似香港嘅茶餐廳咁啦。咁啊，沙縣小食嘅咧，咁啊就係國內都係一種特別啲嘅快餐形式啦。咁啊食餃子啊、麵啊咁啦。咁啊呢間就藥房咯。咁啊買藥呢個問題都可以解決到啦。咁啊隔離咧呢間咧就係雲吞麵啦。咁啊雲吞麵香港朋友係應該就 OK 噶啦。咁啊隔離就蘭州拉麵。蘭州拉麵咧，我呢段時間去食飯咧，都見有好多香港朋友喺度食嘅。咁啊佢哋都接受到，都話 OK。咁啊再行前啲望一望。呢個場咧，其實佢係政府搞嘅。咁啊公對公咧，其實會比較穩定啲嗰啲住戶。因為企業嚟講咧，唔使揞錢去搞一個宿舍出嚟，無形中係慳好多錢咯。啊！呢個就係茶莊啦，賣茶葉嘅。應該我估咧就唔係嘅，可能係呢個茶樓嚟嘅，因為佢有2層嘅呢度。因為喺呢個地方賣茶葉可能唔係好正常。啊！呢個係包店啦，呢個就快餐店啦。咁啊，全部都裝修緊啊！我呢條視頻咧就拉低咗呢個聲嘅，因為砰砰聲嘅話咧。我配音都配唔到，大家聽唔到我講嘢嘅。咁啊，呢個都係蜜雪冰城。蜜雪冰城同時開2間咧，應該就係加盟形式嘅。咁啊，呢個就網吧啦。咁啊，網吧應該就係對香港朋友就冇乜幫助嘅。咁但係咧，對於後生仔嚟講咧，都係有啲人係鍾意去嘅，因為網卡嘅機器會靚啲啦。咁啊，睇到呢度咧，其實係佢目前招商咧，就係招商咗咁多。後邊咧有一大圈商鋪咧，係未有人進駐㗎。因為呢度攞嘅商鋪，首先咧佢係攞嘅比較大，因為你睇住佢1樓同埋2樓係連埋嘅，所以我哋頭先睇到嘅商鋪咧，佢都相對嚟講係面積最大嗰批咧。佢點解又可以首先進駐咧？可能都係呢個原因，因為新區好多項目咧。佢要揀呢個商家咧，都係比較大型嘅先嘅，然後後面嗰啲再去傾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再睇完呢個上香港城周邊嘅變化咧，咁啊再調翻轉嚟諗啊，上香港城真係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差，只係佢目前嚟講發展未到位，因為肇慶香港城嘅地理位置係好特別嘅。佢係正正就係喺肇慶新區產業園區同呢個居住區嘅邊緣地帶，呢個咁個交接區咧，所剩低嘅地塊咧，所有地塊都係商業地塊嚟。佢以後嘅商業項目肯定會好多嘅，咁你所需要嘅商業配套咧係唔會缺嘅，因為產業園區係好多人要需求呢樣嘢嘅，唔係話單淨係要滿足上香港城嘅業主咯。
我哋更多都係要考慮嗰幾十萬人嘅需求嘅。好啦，咁今期呢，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啊，首先都多謝大家啦，聽我囉嗦咗咁耐啦。咁啊，同埋呢，都係有肇慶新區其他房產方面問題嘅朋友呢，就可以加我呢個視頻右上角嘅微信，或者係直接撥打我呢個國內電話聯繫我㗎。肇慶大房哥，專業賣好房，我哋下期見。